上一集同大家介紹過 TheraCrypt 呢一個加密嘅軟件嘅，佢可以幫我哋製作一個虛擬嘅硬盤，從而去令到我哋需要嘅檔案咧放晒呢個虛擬硬盤裏邊，再作出加密，甚至呢個虛擬硬盤咧可以做一個叫做假嘅內容俾我哋，等我哋咧可以呃另外一半嘅。今日要同大家介紹一個可以甚至支援網絡嘅，而呢一個咧係以網絡嘅網盤咧嚟到作為一個參考或者最主要嘅應用對象啊！呢個叫做 Cryptomator。Hello， 大家好，我係 Gary，歡迎嚟到 Gary Info Tech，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一有新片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噶。記得俾埋個 like 我片，等我片嘅資訊 share 俾更加多嘅觀眾啊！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叫 Cryptomator， 最重要嘅就係佢可以將我哋嘅檔案加密咗之後，再喺網絡上高，等我哋幾部電腦用翻同一套密碼都可以去 access， 即係話攞翻呢啲檔案嚟到用，甚至可以叫抄檔案、減檔案。佢仲有一樣嘢比較特別嘅，更加比嗰個叫 TheraCrypt 好嘅就話 TheraCrypt 佢製作咗嘅時候規定咗個 container， 即係總體上高有幾多容量咧，就係得咁多容量噶啦，你好難再增加佢容量，除非你整個新嘅再將啲檔案左抄右抄咁啫。Cryptomator 就唔使啦，只要你硬盤或者你個網絡上高嗰個網盤係有足夠嘅，甚至 NAS 夠嘅話咧，佢一路可以抄嗰啲檔案落去。亦都一路去到加密翻佢都得，唔需要再擔心嗰個叫擴充嘅問題。只要你嘅儲存空間係有咧，佢就可以一路抄落去啦。咁先同大家講翻喺邊度揾呢個叫 Cryptomator。喺描述嗰度咧有嗰條 Cryptomator 嘅 link 噶啦，開咗之後咧就會去到呢個網站。嗱，咁 Cryptomator 同 TheraCrypt 一樣嘅，都係嗰叫開放源代碼，即係咩啊？大家嘅所有嘅編程嘅嘢俾人睇晒。唔會有任何嘅後門噶啦，咁啊呢個係好處嚟嘅。咁當然係有個缺點嘅，有任何嘅 bug 咧，呢啲公司或者係呢啲機構或者係呢一組嘅 programmer 咧，都要盡快修復翻佢，咁減少咧呢啲俾其他黑客咧破壞到你嘅嗰叫加密嘅情況嘅。咁咧其實咧佢係有一啲叫做付費嘅產品嘅，不過我哋最重要嘅今日用嘅就係一啲唔使錢嘅，就 Cryptomator 嘅 for individual 喺呢度撳下，咁跟住咧喺呢度 download 嗰個撳一次。嗱，咁跟住咧，你會見到啦，佢 download 咧有一個好簡單嘅 installer 嘅，咁就咁撳 download 就得啦。亦都佢同嗰個 TheraCrypt 一樣，係有呢個 portable 嘅版本嘅。但係咧，希望大家記住啦，呢個咧就唔係 officially 呢間公司去負責嘅，咁所以用呢一個咧係要有翻少少嘅小心啊。仲有就係由 Windows 版本到 MacOS 到 Linux 到 Android 啊。Android 都有啊 ，iOS 都可以裝到呢個叫 Cryptomator 嘅。咁今日咧先同大家示範 Windows 係點做。撳下 Windows 之後咧，撳下下載，之後咧就正式安裝翻佢就得噶啦。Windows 版嘅安裝非常之簡單嘅，開咗呢個叫安裝嘅嘢之後咧，同意咗佢 license 咧，撳一下 install， 跟住乜都話 yes 咧，基本上佢就會裝咗噶啦。跟住撳 launch。嗱，由於我已經有一個例子喺嗰個叫網盤嗰度啊，即係我嘅 NAS 裏邊嘅，咁所以咧我只需要好簡單打個密碼咧就可以解壓到。不過首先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而家我想同大家示範點樣做呢個叫做加密嘅嘢嘅。咁喺呢度撳咗下之後咧，你可以用呢個叫 Create New Vault。咁 Create New Vault 之後咧，你可以俾佢任何名噶啦，甚至有呢啲古怪嘅字母咧都得嘅。咁啊，甚至佢話你可以有埋呢啲咁嘅叫做number 啦，甚至一畫啊 underscore 都 OK 嘅。咁喺呢度咧，我要簡單啲打翻 demo GPT 2咁啦嚇。咁啊，跟住咧佢有問你嘅，你想係安裝喺邊度？咁其實咧你係有 Google 嗰啲嘢地方咧都得嘅，甚至 OneDrive 都得嘅。咁咧。今次咧，我先就咁安裝翻喺我個用戶個目錄裏邊，所以你見到啦 ，user ID 跟住就係 demo GPT 嘅，跟住撳下 next。咁跟住咧喺呢度咧，你唔需要撳任何 expert setting 噶啦，你撳下 next。呢度有一樣嘢要同大家講嘅就係佢唔會有好似 TheraCrypt 嘅咁勁嘅 encryption 嘅選擇，佢係規定咗某一隻嘅，但係相對其實呢隻都已經好足夠啦。喺呢度咧，我哋打翻個新密碼，密碼嗰度咧，我打咗係ABCD 非常之弱嘅密碼，所以佢已經投訴咗我啦。但我係唔理嘅。咁啊，跟住有一樣嘢就係話咧，你會唔會係嘗試用一個叫 recovery key 嘅？咁我建議大家咧最好咧就有埋呢個，咁啊跟住 create vault。嗱，
recovery kit 就好得意嘅，就係呢一段文字嚟嘅。咁你要成段嘢啊，俾咗佢咧，佢先至可以咧幫你 recover 翻嘅。咁我而家先 copy 咗佢，擺去我另外一個嗰啲叫文件夾度先。又或者咧，你可以打印出嚟，咁啊揾個櫃桶底攝起佢啊。咁啊 next， 好啦，咁啊跟住撳登。你見到啦，呢度咧就有一個叫Demo GPT-2嘅。咁喺呢度咧，我撳一下 unlock， 咁我就可以打住我個密碼啦 ，ABCD unlock 咗之後咧，佢有一個地方就叫 Review Drive 嘅。咁我撳一下 Review Drive 啦，佢就會去咗我哋嗰個叫 F Drive 噶啦。咁喺呢度咧，佢甚至有一個叫welcome 嘅嘢咧，就講俾你聽，你可以做啲咩嘢啊咁樣嘅。好啦，咁啊跟住咧，你亦都可以抄翻晒你啲檔案落去啦。咁啊，甚至你成個目錄都抄落去都得嘅。咁喺呢度咧，佢加密嘅速度咧都唔算太差嘅，因為我而家都係用SSD 抄去 SSD 啦，見到都有300零個 megabyte per second， 所以都相對 OK 啦嚇。因為我 SSD 都算滿㗎啦，咁應該最高速度咧，我諗佢做到600-700就封頂㗎啦。好啦，基本上咧跟住已經完啦，就將呢個成個 model 頭先4 G 嘅抄咗。速度絕對比 FeraCrypt 係快㗎嚇，咁啊跟住當你應用完之後咧，好簡單啦，撳下 lock， 咁就鎖咗啦。咁如果萬一啊你唔記得咗你 password 咁點咧？喺呢度咧就撳一下右掣啦嚇，然之後咧就 show fault options。咁大家記得啦，頭先有一個咧好特別嘅嗰段文字啊，就係我哋呢一個叫做 recovery key 嘅。撳一下呢個 reset password， 然之後將個條 key 咧貼翻落去，跟住撳一下 next。嗱，佢就會叫你再入多次 password， 咁啊今次咧我就撳1234啊，repeat password 都係1234啦 ，reset， 咁佢咧就會正式咧就改咗嗰個密碼噶啦，咁以後咧就用呢個新密碼咧先可以開啟到噶啦。好啦，試下新嗰個 password work 唔 work 咯，咁我撳 unlock 啦，然之後撳翻先用咗舊嗰個 ABCD 啦 ，ABCD 啦，咁啊大家睇到啊 ABCD 啊，撳 unlock， 咁佢就唔 work 啦。咁啊，撳1234咧，咁啊撳 unlock 咧 ，review drive， 咁就會睇翻晒呢度所有嘅資訊噶啦。嗱，跟住同大家睇翻就係話佢咧係有一個咧目錄嘅結構嘅。喺我個用戶嗰個目錄裏邊咧有一個叫 Demo GPT 2嘅，咁甚至咧你會見到所有呢啲檔案啦。呢啲檔案咧，大家千祈唔好立亂 delete 啊！如果唔係咧，你會開唔翻㗎。尤其是一個叫 master key 同 fault 就係話正式咧，你 double click 佢咧，就係呢個 Cryptomator 裏邊去開佢嘅。嗱，跟住咧喺呢個 D 嘅目錄撳落去咧，佢會將我哋頭先寫落去嗰啲檔案咧，都會係亂咁擺咗喺唔同嘅目錄裏邊嘅。譬如話而家 UE 呢個位置啦，咁你見到佢又有啲檔案嘅，佢未必會同我哋之前打嗰啲檔案咧係叫做差唔多嗰個 size 啊咁樣嘅，佢會周圍亂咁擺，你見到啲全部都係目錄嚟嘅。但係咧，我知道咧，如果喺呢個叫 2P 呢度睇翻咧，你會揾到咧頭先我哋抄上去俾佢嘅一啲資訊喺度，其實就係 Whisper 裏邊嘅呢幾個檔案，你會見到咧喺呢度咧嗰個檔案尺寸咧，差唔多嘅，一個咧係1499啦，呢個係1497，另外一個3022，呢個係3024。你會見到嗰啲打亂咗嘅檔案咧，都會喺呢度咧係大概揾得翻呢啲檔案嘅。即係話咧，如果係有啲高手啊，即係抄咗你某啲檔案出嚟咧，佢都有機會咧係慢慢可以處理得到嘅。不過呢個 Cryptomator 咧真係要爆佢咧，唔係咁輕鬆嘅。Cryptomator 有一個比較特別就係話佢設計嘅時候咧係以我哋將會將呢啲檔案咧存取喺啲網盤度啊，所以變咗你會見到啲檔案名啊或者格式咧仍然會係以一個一個檔案咧嚟到儲咗落去啊。好處就係話咧，你每次攞個檔案出嚟，佢解密嘅時候咧，都係一個一個檔案攞嚟解密就得，唔係好似 FeraCrypt 咁咧，一攞就成個 container，整體成嚿嘢下載翻落嚟攞咁慘嘅。佢呢個只需要單獨，佢每次攞一個檔案翻嚟，電腦解壓翻佢，應該叫解密翻佢就得啦。咁當然啦，咁樣亦都會形成一個情況，就話大家會有機會會見到你啲檔案，估到大概係咩嚟。咁呢個亦都係一個缺點嚟嘅。但係好處就係話佢的確可以支援嗰個網盤嗰啲空間咧更加理想嘅，大家唔需要太擔心話動不動你下載一個可能係百幾 K 嘅檔案，你要成個 container 幾 G 嘅 file 下載翻落嚟咁慘嘅。
咁啊，好多謝大家觀賞入片，希望呢種咁嘅加密嘅工具啊，可以幫大家將一啲小秘密啊，叫儲存翻喺啲網絡空間裏邊，亦都相對覺得係安全啲嘅。好多謝大家觀賞入片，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有新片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噶啦。記得俾埋個 like 個片，等我片嘅資訊 share 俾更加多嘅觀眾。片尾最後再同大家講啊，呢兩個工具真係唔好唔記得密碼，或者係呢個講嘅嗰個 recovery key。如果唔係咧，誰都幫唔到你噶。多謝晒。